模型機 AI 就為咗揾錢，模型機就純粹興趣。有槍㗎，真係好大架。呢個平台 OK 嘅。咁可以做啲雜物櫃啦，來去水啊，燒烤。上面就係天井位，難得有少少光。係咯，仲有一個燈位。哦。其實多樂奇你可以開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純粹將你拍嗰啲咪加落去咯。你開個？而家係邊個位啊？喂，係間細睡房。咁我出去先，睇下先。其實你開個 YouTube channel，將你拍嗰啲嘢擺落去。然後每一個嘢就加個電話落去。都唔係，你純粹加個背景音樂咁咪搞掂。